你好，勤姐，好耐冇見啦，我哋都每一次有機會嘅相聚，似乎都喺舞台，但今日呢個舞台有啲特別。OK， 嚟咯喎，各位，嗱，見證啦，呢啲問題咧唔係咁多媒體人敢問同埋肯問嘅啫，但係今日都會喺現場出現。第一條問題，請問你是否喺18歲前拍過拖？個係咪同個係連埋一齊㗎？係。大家收唔收貨？唔收貨。但係呢個冇得解釋㗎，佢真係只可以答 yes or no。聽埋後邊嗰啲先啦，好唔好啊？第二問題，你係咪一個完美主義者？係。勤姐真係有回答問題嘅好方式㗎喎，冇理由嘅。我準備咗咁多，肯定有一條你會聽到你心中嘅答案。你嘅朋友圈係咪男性多過女性啊？係。哎呀，咁到底係定係唔係呢？咁多位收唔收貨？唔收貨，勤姐。最後一條可唔可以認真啲，再認真啲？好，繼續啦。你係咪經常深夜發信息俾你啲 friend 㗎？係。唔係，呢個詞真係唔係啦。你係咪覺得做院長難過做演員呢？係。好肯定啊！呢個答案答得。你係咪諗過放棄粵劇？冇啊。係。好多故事啊！好，下一條啦。你係咪偏愛過一兩個徒弟啊？係。你覺得時尚同粵劇係可以完美融合埋一齊嘅？係，非常肯定。你係咪夜晚會偷偷地食宵夜嘅人啊？係。我呢個字真係似我答得好快喎。你會唔會覺得今日我哋嚟到現場嘅每一位朋友都係你生命當中嘅寶藏？係。不加思索，俾啲掌聲，你哋都係。目前嘅狀態係你最滿意嘅狀態？係。哇哦！你係咪？今日呢啲問題，我相信真係咁多年從藝嘅經歷，即使記得點讚關注我啦，麼麼噠！